大風吹，知索笑吹，吹啦吹啦吹啦。成日都聽人講有啲男士好中意認叻嘅，喺佢心目中只有佢自己係全世界最好，人哋呢就唔算得係啲咩。而我喺網上面就見到8種無恥嘅男人，女人就一定要遠離嘅。等我講出嚟睇你哋又認唔認同啊？第一類頹廢型，呢一種男仔唔求上進嘅，每一日淨係食煙飲酒瞓覺，嫁俾佢呢，一定冇好日子過噶。第二就係陰險型，你永遠都唔知道佢打咩算盤，而你哋嘅關係完全掌握喺佢手入邊嘅，所以無啦啦有一日你就可能俾佢飛咗噶啦。第三，花心型，呢一種男人根本呢就唔會擺你喺心上邊嘅，最容易係有外遇噶。第四，黑社會型，呢一種男人係最中意打交撩是生非，話唔定有一日就拖埋你落水噶啦。第五，問題型，其實呢一種型我又唔覺得有咩特別，因為佢包括同性戀啊、雙性戀啊、戀母啊等等。第六就係懦弱型，呢一種男人膽小怕事，萬一有人蝦你嘅話，佢就可能啜一聲就走咗噶啦，千祈唔使指意佢會幫你啊。第七，網蟲型，呢一種男人只係知道上網同上網嘅啫，咁點會有時間嚟照顧你啊？最後嗰樣就係脾氣暴躁型，同呢一種男人一齊，你就可能成為家庭暴力嘅受害者啦。成日上網嘅網蟲啊，咁於成日好精神嘅咧，神蟲。屎蟲咯，屎蟲咯。咁但係嗱，8種其實阿樹樹講嘅就係無恥嘅男人，女人一定要遠離嘅。我諗人頭先阿樹數嗰8種咧，係人無論男女，身邊都會有起碼一個呢啲人嘅，都係即係如果以頭先佢咁樣 categorize 咗佢，將佢分咗呢啲類咧，一定係嗰8類，一定點都有。我頭先佢數落去。我即刻首先睇自己有冇中啦，我諗我會中到少少脾氣暴躁咯，但係佢話有機會有家暴咁，但係脾氣暴躁已經未至於嘅。我37歲人，我未試過有啲咩關於家庭暴力嘅事發生過，從來都冇喐手嘅。你係對某啲問題會暴躁啲。我對屋企人其實好脾氣噶嘛，好奇怪噶，唔知點解，反而係對外間嗰啲對外邊人我唔掂啊，對朋友屋企人我好脾氣噶嘛，但係所以呢樣我又揩唔到邊。但係頭先佢講嗰啲都係比較極端啲嘅，只不過而家係經常性會見到，尤其打成新香蕉嗰啲咧，係啊，呢啲咪嗰啲好典型會出現嘅例子咯。嗰啲係懦弱型。喂，懦弱型咪早幾個星期嗰個新聞咯，一男一女上山揸住架車，跟住遇到劫匪，跟住個女嘅話你走先啦咁樣，個男人真係走先啊嘛。吓，有啲咁嘅嘢咩？係啊，個男人都做嘢做懲教好似定係嗰類嘢嘅。黐線，係啊，有單新聞㗎。真係呢啲人真係攞嚟打啫，但係可能咁你唔知，可能個女人好 force， 或者可能游到19段，但係即係都唔啱數咯。個女人又話你走先喎，個男人仲勁，好啊，你走咗。但我覺得佢可以仲加多一個類型咯，例如咧亂使錢型咯。哦，揮霍係揮霍型，有哦，係咯，即係呢啲女人應該要遠離。我曾經係佢，sorry，你揮霍到咩程度先？冇都使咯，先使未來錢咯，碌卡碌爆咯。類似係呢啲，即係佢唔識得儲一嚿錢去為將來。但我覺得最衰嘅揮霍咧，就係佢冇入但係有出，即係佢依靠屋企人。哦，即係等於頭先嗰個係啦，即係等於嗰個頭先嗰個咩啊？頹廢型啊，頹廢嗰啲都算地係啦，即係佢頹廢再加揮霍咁。係啦，咁啊最衰，但係好多噶嘛，係。我覺得如果係咁咧，加上去嘅話咧，嗱，我妹頭加咗一種係9種啦，我加多一種10種，我自己嘅啫。我作為男人，我覺得女人係唔應該，但係好多女人好中意嘅二世祖。但係即係當然，我講緊二世祖嘅意思，唔係等於富二代啊。富二代有好多咧，其實佢哋都有嘢做，即係佢哋都有去幫手，有去做自己，甚至乎有自己嘅一啲想做嘅事啊咁。嗰啲係 OK 嘅，咁佢冇得揀啊，生出嚟爹哋有冇錢咁樣係咪唔關事？講緊嘅二世祖係因為屋企有錢，佢出嚟淨係識得貪威識食，又唔做嘢，揸嘅係靚車，食嘅係好嘢，使嘅屋企人嘅錢，碌嘅屋企人嘅卡，但係仲要講到自己識飛咁樣嗰啲。哦，好多呢啲人嘅。嗰啲一定係唔黐得，嗰啲係死梗嘅，女人黐埋佢死梗嘅，因為佢一定唔會對你認真之餘，呢個男人一定唔會靠得住。
係因為佢係要靠人。但好多女人中意呢啲啊，我發現我就話啦，真係好多好多成條蘭桂坊都係。係係好多。最近睇過篇文章咧，佢話即係而家啲女仔咧點樣睇一個男人係咪好咧？嗯，佢話即係通常睇個你 daddy 好唔好啊？ Daddy 啊，即係睇佢咧席間嘅女仔咧傾咩咧？佢話多數咧就問第一句就係男朋友有冇車有冇樓啊？係啊，而家好多人真係㗎都話會咁問，但係我自己親身未見過㗎，我未遇過㗎。即係女仔與女仔之間嘅 conversation。係啦，即係佢個筆仔都係聽人哋講嘅啫，係咁一路喺度講話男朋友有冇車有冇樓啊？平時帶你邊度食嘢啊？買啲咩俾你啊？咁嗰啲，但係從來咧都冇講過個男仔究竟真實地對佢好唔好，有冇關心佢嗰啲。但係反而咧成台姊妹咧全部都哇呢個男人真係幾好喎！你遇到佢真係好啊！咁樣，而家用好嘅定義就係咁簡單。所以係啦，如果佢作為一個二世祖，有車有樓對佢嚟講有幾難啫？係咪先？喂，爸爸可能喺佢一出世冇幾耐已經買定幾層樓喺度。咁你到你18歲，你揀啦，係咪先？佢22嘅車，媽咪再買咯。係咯，或者係嗰啲車任你揸之餘，你仲可以自己，你中意邊架你講啦。爸爸唔肯買，可能有啲爸爸係會收緊，因為覺得尤其白手興家嗰啲爸爸咧就會覺得死啦，我個仔係啦咁頹廢唔掂噶喎。但係媽媽通常呢啲就慈母啦。係就媽媽買俾你啦，你想要邊架車啊，諸如此類啊嗰啲咁樣。死衰啊！但係呢啲男仔係絕對跟唔過，所以如果啲女士們你係諗住尋求一個真正嘅伴侶嘅話咧，呢一種類型你又係你自己小心，你唔好諗住哇佢咁威，我黐住佢追我都威啦咁樣，我睇你威得幾多次，實俾人笑㗎。呢啲通常咧就係呢啲男人咧，而你黐埋佢嘅啲女仔咧嚇，通常就係你呢頭去完洗手間，去緊洗手間嘅時候咧，嗰啲男人幾個就埋頭接耳之後喺度笑緊你㗎啦。你睇佢黐埋嚟，睇佢個身點樣啊，個樣點樣啊？尋晚喺床上邊點樣？即係真係會有呢啲咁樣嘅嘢。你哋中意黐埋咩？但係得到嘅就係呢啲咁樣嘅結果，好多呢啲事。可能日日都係食好住好，但係嗰啲嘢你已經覺得好普通啦，到最後。同埋食好住好嗰個時間唔好長咯，冇錯，去到咁上下時間就飛甩你㗎啦。好，唞一唞，轉頭翻嚟正式聽電話啦，18349997打電話嚟啦。